講唯一 cosplay 場啊，係，你可以望下前排4排就係 cosplay 嘅兄弟姊妹。會唔會點燈嘅講唔掂啊？點啊，咪頂住我嘴嘅情況。睇下你 cosplay 定點？係，問下先，係啊，要睇下。咁啊，你係扮咩喎？照先。哦，係喎，我以為佢嗰個中秋節嗰個係咩啊？上我以為有人扮小龍女啊，我啱啱以為。你好明顯係扮觀音娘娘啦。咁其實如果佢唔係扮觀音娘，係琴青啊，佢係扮。琴青咁你係扮丫鬟。哦，有隻兔仔嘅。咁你又扮咩咧？哦，烏霆光，幾似。你成日林峯啊嘛，知。你兵馬俑啊？你係咩啊？你係我嫁咗你條。都幾多人扮趙善嘅喎。咁你係？你肯定係？你真係烏霆光？唔係啩？你唔認得你老婆啦？佢食多少少嘢呢排。係醃咗味嘅先。你叫連肉嘅似啲。你係。你烏霆光你幾時都 OK。你咧？哇！最似呢個啊，仲覺得。哦，差唔多。哇，咁多兵馬俑㗎喎。最慳水慳力就扮秦俑㗎真係。咦，上面戴住嗰個草帽係咪扮日本忍者啊？佢係墨者個阿頭啊嘛。係曹秋道喎。係啊。知。邊個朱基？係啊，嗰邊有朱基。邊度？筷子。係喎，好似喎。不過係咪有個日本嘅？係啊。今日有位日我睇到你係。哇！係你係琴青。係咪啊？我見到好多扮趙盤嘅咧，都係有專業嘅化妝師嘅。因為要化翻。仲有咩？真係咩？日本咩啊？有個日本 fans 啊，我想行少等嚟俾佢問個問題得嘛？係後面嗰個識翻譯㗎。係啦，後邊嗰個識翻譯。專登安排你坐嗰度㗎。係啊。你照講喺日本過嚟㗎嘛？照講日文。我哋專登安排咗個日本翻譯坐喺佢後面㗎。好中意古天樂。我都好中意啊！係半日文半廣東話。唔緊要啊，佢講緊俾個翻譯聽。佢話佢好中意睇《九龍城寨》，佢睇完之後變咗 fans，然之後佢特登嚟香港睇嘅。係，我哋攞翻支咪啦。係咧，呢個應該係扮玉皇大帝啦。係喎。係咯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佢扮酒池肉林嗰個啊。你係扮咩㗎？錯咗朝代。係喎，趙王喎。都你似趙王多啲喎，覺得。佢似鄭子誠啊，我覺得。你係。紂王係。你又琴青啊？哦，好難，好亂啊，大佬點琴青？你搞完你係。再企起身轉個圈，好明顯係烏國。你真係起身，我請你起身。係烏國事嚟嘅。係咩？我初頭想講話你咪扮兔女郎嘅。OK 哇，好似啊，係啊，好似啊。好，仲有邊個扮？呢個係啊。佢哋全部都係電視劇版。哦，係啊。有豪寵款啊呢度。呢
個勁喎，呢個好勁喎。我似喎，佢都真係3次喎。有似啊有似啊 OK 啊！你係我係電影版嘅你老婆。你老婆，你老婆。點解咁似好似講粗口咁樣？咦啊，高人你都扮埋一份啊？你扮咩？你個老外啊？咁你隔離嗰個就梗係你來人啊？你係扮咩？村姑啊，佢係村姑啊。有村民嘅。OK，咁啊，跟住，哇！你係扮，你好似日本嗰啲整蠱節目嗰啲咧。哦，你係扮大王啊嘛？哦，你係劈須係畫上去黐上去，你甩須啊，大佬？唔係黐足成程嚟睇呢套戲都好有趣。哦，我覺得係真喎，咁啱。你係扮咩？啊？公主 mix 情波。OK。我覺得你係扮踢波嗰時。第3集，你同馬生講嘢，即係馬講嘢。哦。同隻馬講嘢。扮隻馬？係喎，係喎。 OK，咁你係秦勇啦，係啊。好，上邊嗰行啦。佢扮現代着咗。都幾似喎。喂，小心啲講，知你成日去，係。表現出嚟，good 啦，good 啦。你唔係㗎嘛？你都唔係㗎嘛？你係咩啊？整拉麵店老闆。打大隻眼喎。好嘢，你係咩？歡迎幫你老婆。我呢幾似喎，呢個又係有啲似啊，呢個似，呢個似。好奇怪啊！呢句話。好嘅。哦，你老婆都。兩個今晚着呢件衫翻去有排放。老婆啊，睇下我呢度。你有咩你？哦，即係豉油，你覺得佢唔溫柔？哦，你係溫柔版。哦，好啦，仲有冇？冇啦嘛，齊啦嘛。係啦，應該。好。電影版哦。哦係喎，係喎。我似喎，你都似喎。好啊喂，我咁俾心機扮。我初頭聽佢哋話即係扮呢部戲，我都覺得好難扮，因為啲衫木，我都問下啲衫邊度可以買到租到啊？你喺邊度？呢件衫係點嚟嘅咧？ Made in China。我做幾個地方訂嘅嘢撈埋咯，呢度係。都好嘢喎。係啊，本身裏邊係藍色，但係而家轉咗隻紅色。呢個咧就係美美幫我車嘅。哦係啊，哦後加落去嘅。加上去嘅。咁你呢個墨子劍咧？墨子劍揾人批木，然後油唔係顏色，啩？真係揾人批？真係嚇咁犀利？真係木嚟喎。真係木嚟啊！好嘢喎！手我兩招。OK， 好。有咩幫到你哋？有咩問？有冇咩問題睇完之後想問下？係啦，大家傾下偈咁樣。冇問題。冇問題喎，有問題有問題㗎。我聽到你知唔知聽你講咩啊？可唔可以咩大合唱啫。哦，大咩合唱啊？大合唱嘅啫，一齊大合唱。哦，合唱咩啊？誰話誰？
你搞清楚誰和誰誰求誰定誰，你搞清楚先講啦。邊有唱過誰和誰啫我？佢邊有突然間有曼德拉效應我都唔明。我講嘅真切 pen 係真嘅，我有同佢講過，我原來一直都唱咗一句嘅係。係喎係我錄音嗰先，我同阿監製講唔係啊，我唱咗咁耐都係咁唱嘅喎。咩嗰句咩啊？聽天唔係咩入定啊，係人定啊嘛，有句歌詞。係，但我由頭到尾唱，我好耐之前都係唱咗入定嘅，我冇唱過人定。亂局亦一樣人定，係亂局亦一樣入定，我成日都係唱。係。我真係冇，我咁耐都冇發覺㗎。又冇人話你唱錯。唔係，我當初第一次錄音咧係錄啱咗嘅。係。咁啊有時去卡拉 OK 同啲朋友唱咧，係我冇唱過人定，我唱嚟唱去唱入定嘅啫。咁公開演唱咧？冇唱呢首歌，除咗林峯演唱會嗰次。係。就冇人話你。嗰句啱啱咪 hea 過咗，冇唱到。廢歪咁嘅歌冇咗啦。你自己唱咗誰和誰，你自己唔記得啊？冇，我邊有唱過誰和誰啫？我有研究過係咪誰無誰嘅時候，你唱得好似個和字。誰只不過即係話我坐時光機翻去改咗一次個歌詞翻嚟啦。我而係因為呢套戲，係啊，所以改咗啲少少時光。係啊，唔係其實你問到誰和誰，我睇佢哋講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容易搞亂呢件事，因為佢中間有幾個誰咩誰，即係誰咩誰，誰頭誰好多噶嘛，係唔出奇嘅。係，我仲有咩啊？除咗呢個問題，一嚟就大合唱，係你。唔使你強調你細個啊！我想問項羽咧，其實係烏廷芳生啊，定係琴清生㗎？好，今日解答你呢個問題。其實我戲裏邊係有兩個仔嘅，仲有一個係因為剪咗嘅，仲有一個仔係唔喺呢個戲裏邊。係，但係呢個就留待真係有機會拍俾你睇先知。而家呢個仔係呢個烏廷芳，琴清嗰個唔喺度。仲有咩問題？係咪點解阿烏博士咩明明阿 Ken 一槍打瓜嗰啲，後邊就出現翻啦？冇啊！明明係麻醉槍，唔係我都喺後邊死啦！我睇1萬次，我唔覺呢件事係真係有人問我點解佢後邊又會冇事咧？嗰支麻醉槍嚟㗎喎。一聲㗎喎已經。係啊，但係真係有人問㗎喎。同埋都冇流血，起碼都爆。同埋嗰支槍嘅槍型都唔同㗎咯，已經我哋設計到。有人問咩啊？點解唔帶埋張繼聰走啊？最後。張繼聰走？佢有個老婆，我只能夠諗到個答案嘅。因為你哋搭船走嗰陣時，你哋一家走嘅咯。哦。張繼聰留低咗。唔係佢去咗拍金童啦，佢趕唔切班船，佢就自己走先啦。你賴低咗圖片啊！係啊，我都未上車咁樣。唔係，我講真㗎，係因為真係佢老婆喺度，即係阿 Fish 啊，係佢老婆嚟㗎嘛，所以同埋我想喺嗰個船度一家人㗎啦。係喎，就唔好有多個人，咁即係佢突然間行埋嚟，你知佢個角色就中意搞笑，我 cut 咗好多嘅真係。係啊，我好想睇佢嗰啲，佢好搞笑。你個人平平無奇，你都唔好理我，你都唔好唔理我啊！我仲有個老婆啊，咁啊，佢搭佢咁嘅對白，我咪暈咗喺度。嗰啲感情戲嚟㗎，後邊嗰度。係咯，仲有咩問題？突然間好多問題。大聲噏。我開始明嗰啲政客咧，突然間一紮記者問問題嗰下件事。嗱，有兩個問題嘅，一個咧就係有冇加長版，另一個係咩話？點解會揾三哥做反派？係咪因為當年佢好出名綁架孫圈？係啊，我睇綁架嗰度會係笑嘅。專登揾翻同一條友綁架佢。又俾人綁咯。係咪特登嘅咧？嗱，綁架係有呢個諗法嘅，當初係真事嘅。咁啊有幾個選擇嘅，當初唔係淨係三哥一個嘅，但係後尾我哋真係覺得三哥最適合嘅，係。點解你唔俾佢對白佢？康太傅，你今日贏嘅機會係0啊！你俾佢。我諗住係我入場之前好期待。咁明顯太搞笑啦！喂，你既然裏邊都諗咗咁多劇啦嘛。係，但係我驚佢講唔係嗰樣嘢喎又，咪咯。好咩？有冇係咪加唔加長啊？加長版。你話 cut 咗嘛？但係又好吸引，所以問下會唔會有加長版？真係要睇後邊嗰個走勢係點嘅，係咯。
我哋其實準備緊嘅加長版，但係要睇後邊嘅。去到幾多先夠喎？有啊個加長版。去到就會知。個走勢啊，要去到幾多錢啊，先至有加長版啊？咁似櫻木把聲㗎嘛？呢度啊！見到。舉手啊嘛，你幾冇禮貌先得。要去到咩啊？幾多走勢要去到幾多錢先至有加長版？幾多千萬？嚇？幾多千萬？千萬？幾多億啦嘛？你有加長版先可以捉多啲人入場㗎嘛？我諗真係過億先至，因為要搞好多嘢㗎。執喂，仲幾日佢啫喎？剪唔剪得切啊？係啊，你得翻一個禮拜時間。你得一個禮拜就要出㗎咯，好快過億㗎咯。得翻個零禮拜時間。咦？你咁睇得起啊，小弟係咪真係？唔係，因為以前大家唔知票房好似啱啱係過咗4500啦嘛，係啊，仲要係都港產片嘅歷史紀錄嚟嘅，最快首週目前首週。我諗真係過一億啦，唔係因為我哋要做好多嘢，因為我哋做過晒啲音效啦，有啲特技我真係要做嘅，係啦，因為嗰時我諗住嗰個場要我就唔做特技，咁又要補翻晒好多落去。個時間係咁逼嘅係，但係都要睇個情況咯，係咯。我呢部戲冇諗過會賣俾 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嘅。唔好買啊！點解一定要喺嗰度有睇啫？係咯，我已經同公司講咗唔好賣。睇戲院播足半年都唔賣。唔係就靠大家支持喎，只能夠講，你一路碌落去。撐硬你啊！係。點啊？連進，阿連，對唔住唔係連進，阿連肥。呢個都可以喎。我成日覺得你問我本身係一個好大嘅諗嗰時，一個好大嘅好想拍一個諗法咩？我想俾成班古代人翻去我鄉下見，即係我香港啊，香港特區啊，我想俾佢睇一次咯。咁其實你問我呢個翻去現代其實係唔止咁短添，係咁啊好長嘅添，但係嗰啲就唔好講啦。咩啊？續集都唔會行呢個套路㗎啦，應該係新啲嘅，即係可能真係交代個另外一個仔點解唔喺度嗰啲嘢嘅，係啊。你問到點解翻，我就好想拍一場，即係究竟古代人見到現代係咁樣會係點樣咧？咁同埋因為我覺得即係 what if 咯，其實我覺得我嗰日諗又覺得唔係，即係好似我哋未試過有兩個 ending 嘅一部戲，咁呢個係幾大膽嘅嘗試，但係我想試一試睇下得唔得，係咯。唔係，只係我講普遍觀眾睇完個第二結局都好覺得好正。係，但係其實我呢個拍咗第三個㗎，拍咗㗎啦。係啊，但係我費出再出就，都係同部戲有關嘅，仲有第三個結局都好啦，係同而家部戲有關嘅，係即係合理嘅城市係。唔好包住，唔好包住。加長版有機會有。冇，第三個結局唔會出到。真係㗎？係，唔得，我出翻上啲家庭片咋。落咗集添，係啊。好，就最後一條。嗰個有位朋友舉咗手。見到佢Gabby擺咗嗰個接收器喺你舊屋，即係嗰條村入邊。咁其實你會唔會可以翻去揾翻，然後你哋又可以翻返嚟香港啦？我同你講第三個版本就係講呢樣嘢。哇！犀利啊！呢位觀眾果然獨具慧眼，犀利。係擺喺我屋企個旋轉木馬個底度，係。嗰個旋轉木馬嚟。係啊，因為太梯個 shot，我哋有個歪。我以為做頭。唔係，旋轉木下邊有個窿嘅係。係有個歪 shot 啊，嗰度吉啊。嗰個你屋企嚟嘅。個我屋企嚟嘅。我以為做頭。哇！大家窺探到古仔屋企喎，喺度。咁其實佢哋啲人佢咪落咗秘道，我哋咪走嘅，佢哋咪追嘅。都係你屋企嚟嘅。佢行到最後，其實我拍個 shot 咧，佢就見到，因為佢等佢走晒之後咧，佢自己攞個嘢出嚟，擺咗落到木馬個底度。佢驚啊！嗰幾隻如果有咩作反攞一嚿嘢，佢就死㗎啦嘛，三個，所以就擺低咗先都係。好，嚟到今次 cosplay 場嘅重點啦。係。我哋係有cosplay 嘅咁多位，你哋有福啦。咁古生會揀2位，你覺得 cos 得最好嘅。哦。咁我同白冰，定係你揀晒4位咧？嚇！我都叫 cosplay。係啊，揀，定係你揀晒啊？好似你揀晒好似。我揀2個啦。好，佢揀2個，我揀
我揀一個，白冰揀一個啊。我都揀一個。係啊。我真係第一個會揀係，係。其實都唔係第一個，我真係想揀3個人嘅。你揀3個啊？第一個啱㗎。你，即係你老婆啊！好，第二個係你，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出嚟啊，出嚟！頒獎有頒獎環節。3個你嘅。頒獎環節。咁有一個對翻你就揀啦。張先生揀啦。我會揀我自己。係，我都想揀，我真係咁講啊。咁過分？係，我好俾心機，真係難嘅又。唔係，我會揀我 fans 嘅喎。你咪揀啦。我會揀咩咩？老笠咗件嘢先。你都好似喎。我第一眼見到佢係有啲古典味啊個樣。你知佢件衫又係自己車嘅。頭先冇講到係嘛？佢件衫係自己車，我陪佢買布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哇！好嘢喎！揀咗3個烏庭芳會偏心。好偏心，好偏心啊！係咪頒獎？係咪頒獎？有冇獎品？咁可以揀多個㗎？嚇有冇啊？有。揀多個啊？你自己彈你咯。淨係得4份啫嘛。係咪有獎㗎？影張相先好。係咪有獎㗎？有啊嘛。好啊，後補揾我。我後補獎品揾我。係。多謝你哋。多謝，俾啲掌聲。我原本有個問題嘅就係，如果俾你揀兩個老婆，揀邊個嘅？但係兩個老婆，即係烏庭芳同埋呢個琴操咯，係個問題咩？咩兩個老婆？即係你而家有戲裏邊有兩個老婆啊嘛，何少樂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揀一個。哦。琴聲或者琴聲。我都會真係可能揀烏庭芳多啲。會唔會關宣傳？我唔係咁你，其實喺古代咧嘅生活咧又冇得上網冇得剩，咁啊一日到黑喺我旁邊鬼殺咁嘈都幾好嘅。阿琴清就真係成日喺度彈琴啊、畫下字畫咁樣都有啲悶嘅。分啲啦。所以佢兩個加埋就 perfect 啦。點啊？仲有時間啦，係咪打合照？打合照。好，打合照。